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呢個 Moverny 嘅頻道。咁如果你中意睇我嘅嘢，麻煩你俾 like、subscribe 同 comment 啦。因為你有你嘅支持，我先可以繼續試唔同嘅車。咁咧，每一年咧我都會揸呢個萬事得 MX-5 嘅。咁咧，我呢一部咧就係 RF 係 stand for 呢個 retractable fastback，即係話咧係一個頂係可以 power 咧擺入去個車後邊嘅車度嘅。咁啊，好多萬事得忠實擁躉咧會知道呢個 MX-5 係好好玩、好好掟彎。雖然佢係細細地，但係真係好好 handle 嘅。咁我而家咧有 RF 即係呢個硬頂啦，或者 soft top 就係軟頂嘅。咁啊，兩個只係唔同嘅頂咧，係可以令到呢架車嗰個外殼個 style 係唔同。咁我要話俾你聽，我年年咧都會要求萬事得加拿大俾我試揸呢部車，無論佢係幾少改動或者幾多改動，我都中意呢部嘢。呢部嘢我每次喺夏天都中意，但係今次係特別嘅。咁就係秋天，因為我哋多倫多個天氣咧，唔知點解喺10月都仲係好回暖。咁我就叫萬事得可唔可以俾我呢部車，咁佢就話 OK。今一次係第一次我試呢部係黑色嘅，因為通常 MX-5 咧，我試係佢哋嗰個 signature 嘅紅色啦，我試過佢個白色，亦都有其他唔同嘅顏色。但係今次係真係第一次 black。咁我以前咧就覺得，呢架車咁突出，應該要突出嘅顏色嘅，點會去到黑色？但係原來我發覺，黑色又係一個 timeless 嘅 style， 亦都好似有一個高貴嘅 style。原來 black on black 係一流㗎。呢個成個車咧係 black on black 㗎，連個合金鈴又係 black， 裏邊又係 black。咁跟住襯到喺紅嘅 tail lights 咧，呢架車真係好型㗎，同埋真係好 timeless 啊！我覺得。咁啊，講佢個 engine 啦，就冇乜點改變嘅，2個 litre 4氣缸 natural engine， 冇 turbo， 乜都唔需要。就181匹馬力，151個扭力。咁如果你話 on paper， 你會覺得哇，好似唔係好夠喎。其實佢係真係超夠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得2個座位，架車好輕嘅。咁係擺到明係一架跑車，起圍好快。但係我中意佢嘅就係咧，佢起圍快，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係超速，因為佢其實都啲轉波都好短嘅，所以你好快已經去到2、3波。所以好玩，同埋點解佢好玩呢？佢俾你去到6700轉嘅，好多車唔得噶嘛。同埋呢個咧係棍波嚟噶，所以我好中意呢個萬事得，因為佢萬事得今時今日咧係得佢，係冇其他嘅 competitor， 係得佢仍然繼續做呢個跑車開房，仲要係兩門又有棍波，所有嘅好多 brand 都已經唔會製造呢啲開房跑車，做晒 EV 做晒 SUV， 所以我係珍惜加拿大萬事得可以繼續去做呢個 MX-5 嘅。咁啊，你其實我亦都覺得佢而家好抵，因為而家好多嘅車咧，入門嗰啲 economy car 咧，譬如其他嘅車咧，起碼都要35000、32000。咁你呢部 RF 有個硬頂，係起步大約41000加幣加稅。如果你唔需要硬頂，你要 soft top 嘅35000起。咁喺呢個咁嘅料同埋咁嘅 fun factor 底下咧，係真係我覺得係物超所值㗎。咁特別鳴謝啦，萬事得加拿大真係好中意呢部嘢。係啊，黑色真係好靚。